今日咧為大家帶嚟我哋惠州大灣區嘅一個惠城區嘅豪宅啊！睇到我出面個呢個景未？目前嚟講嘅話，我哋惠州惠城區裏邊最好嘅風景啊，就係我哋金山湖嘅片區。今日咧呢套屋咧係屬於我哋金山湖嘅一個外圍嗰個位置，方直廣場。呢間屋嘅建築面積咧係161平方嘅4房嘅南北通透戶型。喺北向咧可以見到我哋惠州老城區嘅河南岸嘅所有嘅景觀啊！基本上全部係冇遮擋。目前咧，我哋惠州市嘅豪宅咧，基本上係分佈於我哋金山湖嘅呢個片區嘅。假如話你係對呢啲豪宅係有興趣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喺我嘅頻道呢度留言啊，我到時候會私信你。